歡迎大家嚟到催眠放鬆環節。今次我會俾大家利用呢大約10分鐘以內嘅時間，可以慢慢咁覺察下自己，可以容讓呢10分鐘時間有一個放鬆嘅時刻。而家請你揾一個舒適嘅姿勢坐低落嚟，或者瞓喺度。請眯埋你嘅雙眼，然後將注意力放喺你嘅呼吸上面。每一次嘅吸氣，感覺到好平淡咁進入。當你每一次吐氣嗰陣時候，你感覺到身體嘅重量進入到你坐嘅座椅上面。而家想像一下，你嘅身邊有一塊鏡，呢塊鏡映照出嚟嘅係過去所有懷疑過你嘅聲音，所有對你負面嘅標籤，可能係你嘅屋企人，又或者係你嘅老師或者老闆。而家你只需要做嘅就係覺察到佢哋，唔需要同呢啲嘅負面標籤去進行對抗，亦都唔需要去評價佢哋。佢哋只係你而家腦海中嘅畫面，僅此如此。而家嘅你係一位觀察者，你係穩定嘅中心，或者你諗到咗，我已經唔得啦，我無法處理好我自己嘅焦慮呢一個嘅念頭，又或者我好冇信心做某件事，我對未來亦都充滿住好多嘅擔憂。而家你只需要觀察你嘅畫面，呢一個念頭，將佢變成一個具體化。佢係咪一行嘅文字，定係一個嘈吵嘅聲音？而家請你運用你嘅意識，將呢一個嘅念頭從你嘅頭腦入邊攞出嚟，放喺你面前嘅虛空入邊，睇住佢，對佢講：多謝你嘅提醒，我聽到啦。然後想像你而家係寫喺一張輕飄飄嘅白紙上面，讓一陣風就俾佢吹走吧。嗰個念頭仲喺度，但佢已經唔再定義你啦。佢只係發生喺你意識入邊嘅一件事情，就好似天空飄過一朵烏雲，你依然都係嗰片廣闊嘅天空。喺呢一個寧靜嘅空間入面，試下感受呢一份內耗嘅感覺。佢係咪緊繃嘅，定係心驚驚嘅？
你唔需要將佢趕走，將佢當成一位遠道而嚟嘅訪客。喺呢一個催眠入面，你嘅心理空間係無限咁廣闊，畀你嘅擔心一個位置，畀你過去嘅後悔一個位置，又或者畀你對某一個人嘅嬲怒一個位置。當你為呢一種嘅情緒騰出咗空間嗰陣時候，你會發現到佢哋已經唔再咁緊繃啦。你唔再係被呢一種情緒驅使嘅奴隸，令你容納佢哋嘅主人。而家連接到你內心裏邊最希望嘅未來，你嘅夢想，呢一個嘅目標就係你而家努力嘅意義啦。當你回到返清醒嘅狀態嘅時候，可能有一把聲音可能會再次出現。請將佢視為一個提醒，提醒你呢一個我係正在為咗我嘅目標而磨練技能嘅時刻。你有能力採取行動，哪怕係一小步，你已經正在變強大啦。而你每一日嘅工作，每一日嘅學習，都係為你築下一啲地基。你嘅價值係由你去定義㗎。你已經具備照顧好自己嘅力量啦。而家請你帶住呢一份寧靜同埋力量，準備返到現實。當我數到3嘅時候，你會帶住清晰嘅頭腦、清晰嘅目標返到而家。一，感覺到身體充滿力量。2，深吸一口氣，將呢一份專業嘅信念固定喺心入邊，然後呼出。然後我數3嗰陣時候，打開眼睛。3，請你帶住未來嘅確信，繼續你而家嘅行動。希望呢一節嘅催眠冥想對大家會有一啲好深刻嘅睇法。歡迎大家喺 YouTube 嘅留言區裏邊留言，反饋返你嘅感想。